在宇宙中心，不圖為道，透過眾神祝福，呼喚神聖力量，言明奧秘。歡迎各位翻到嚟今集言靈奧秘啊！今集言靈奧秘依然有我小野。大家好，我係子明。 Hello Anna，大家好，我係阿輝。咁啊，今集咧我哋係講一啲電影嘅題目嚟嘅。係啊，但係嗰啲電影咧又唔係好關我事嘅，所以我一陣間係會休息嘅。係啦，冇錯。咁我哋之前講過呢個奇異博士啦，咁我哋今次會介紹邊一套電影同靈性可能有啲關係呢？咁我哋今次就會去講下2014年嘅一套卡通片。嗱，大家估下係邊一套？其實唔使估啊，撳入去我已經知噶，大佬有題目噶嘛，大佬。咁啊係，咁啊係。咁我哋今次講嘅就係 LEGO 大電影啦。係啊，LEGO 英雄傳啊。不過講開頭先，你話咧上一次嗰套 Doctor Strange 咧，就好似係喺度真人電影嗰呢套卡通片，但係我覺得佢啲劇情同卡通片都真係冇乜分別嘅啫。Doctor Strange 就係我覺得佢完全係一套功夫熊貓嘅真人化嚟嘅啫。嗱，咁嗰套我冇睇，唔好意思啊。即係佢係功夫熊貓，再加埋呢個嘅摩登如來神掌拍出嚟嘅時候咧，咁咧好多好強嘅特技，但係主要都用手腳打交嘅時候咧，同埋啲幻覺又 high 大咗咁樣，踢咗嘢咁樣咧，即係呢個 Iron Man 而俾出嘛，咁啊，哇 Beast 咁啊好開心咁樣咧，就叫一套戲咯，我真係頂佢個肺。唯一好睇就係有惠英紅啦，就係咁樣。OK， 咁其實呢套 LEGO 大電影其實都好開心嘅一套戲嚟嘅，咁其實都係一啲俾合家歡睇啦，即係大人小朋友都 OK 嘅嘢嘅。但係比起咧 Doctor Strange 我覺得佢劇本咧係更加唔小朋友。係嘅，我都覺得係嘅。咁我哋先即係話點都係可能大家即係有機會去睇翻，或者唔想聽劇透嘅，我哋係唔會理你哋嘅，因為我哋係會劇透噶，因為退到14年啊，大佬。OK， 咁我哋 TVB 都做過啦。你 TVB 有做過咩？有明珠台啊，喺 Batman 出之前嗰個禮拜做。哦，原來係咁。係啊，係啊。你平時唔睇電視嘅你都知。係因為佢同我講記得睇。哦，原來係咁。咁我第二日同我講。好。OK， 咁我哋先講翻個故事先啦。咁其實呢套戲係如果冇記錯，應該係即係 LEGO 電影真係第一套放上去大人幕嘅一套電影嚟嘅。其實 LEGO 之前拍過多一啲叫做 TV movie 嘅問題啦，即係大部分都係啲 game 嘅副產品嚟嘅，我覺得佢係啊。係啊，其實佢都幾賺嘅，因為其實佢只要將啲 game 剪頭剪尾就可以輯錄到一個短嘅故事，跟住就可以放上網去做 hitway 啊，或者去賣翻去出去啦。係啦，賣碟啦。你睇翻碟個開頭咧，係算個 engine 係呢隻 game 嘅 engine 嚟嘅。冇錯，其實都真係幾大。都係 TT 嚟嘅。係啊，咁其實即係講翻呢套電影嘅故事先啦。咁其實佢有內同外兩個方面嘅。咁內方面啦，即係你見到嘅其實講緊可能有個零鐘啦，係啦，一開始啦，係啦，個零鐘頭都係講緊卡通片嘅層面啦，跟住有大概20分鐘左右啦，咁我哋叫做內嘅層面就係講緊一對父子嘅關係啦。咁簡單開始就有主角係啦，一個普普通通嘅建築工人嘅主角，阿麥係啦，阿麥。而呢個建築工人咧，如果你打機就知啦，佢係冇辦法砌到 LEGO 噶。即係咧，你睇 LEGO game 咧，你又明白，所有嘢都係不斷砌 LEGO 砌啲工具噶嘛。但係佢係砌唔到 LEGO。佢負責拆，係佢就係識拆嘢嘅啫。佢除咗識拆嘢之後，仲埋淨係識得一個好冇特別嘅人，係啊，冇特別，即係佢其實電影都有講過嘛，就係佢俾人捉咗之後啦，咁其實佢都會訪問翻佢啲朋友，其實有冇嫌疑先，有冇嫌疑係，其實呢個人有呢個人咩？佢有乜印象喎？然之後如果係邊個我都會笑兩聲嘅，咁佢啊咁樣，即係其實一個普通到連人哋都唔記得咗佢嘅人。佢有個阿叔咁個，佢好普通，佢普通到好唔正常。係啦，係即係會係咁啦，因為佢係一個完全跟住一個叫做標準行事嘅人啦，即係一開始起身咧要做啲對住呢個城市講早晨啊，微笑講啊，要微笑講早晨啊，要睇住本說明書講點樣可以同呢個城市人開心愉快咁相處咧，咁樣講呢啲嘢嘅人啦。咁所以其實一開始咧佢都已經話喺呢度咧佢係要跟住晒所有嘅呢啲嘅說明書去做嘢嘅。而佢都話冇說明書嘅話咧，佢係完全唔識做任何嘢。係啦，咁我哋再可能喺呢度再翻上前少少啦。咁其實個故事個原意其實係有個大壞蛋，
叫做商業王，係咪咧？廣譯商業王啦，咁anyway 啦，咁叫咩大王？係啦，咁佢其實同阿巫師啊，咁就撻咗個傳說中嘅武器，就係卡高，係啦，有嘅呢個名就叫卡高，係啦，咁咩叫卡高咧？就係解釋啦，就係一陣間解釋啦，而家一陣間解釋啦。咁啊，一開始咁有個咁嘅事件發生咗，就個巫師就嚟講咗預言。係啦，嚟緊有個咧好有啲才華嘅建築大師將會推翻咗呢個魔王嘅陰謀啊！咁啊，魔王有咩陰謀咧？就陣再講啦。佢係個勇者啊！佢好笑嘅，佢個預言就係話將來有一個唔知男定係女嘅人，佢係一個擁有黃色面孔嘅人，哦，全身黃咁，係啊，全黃色面孔嘅人，然之後佢會尋找到封印住呢個武器嘅碎片。係啦，咁佢就會有咪聽英文版啊？係啊係，我聽英文版，中文版好少好多。冇計，我中意聽英文版。跟住就喺呢個深淵入邊揾到出嚟，然之後佢會係一個好 incredible，即係好有即係好創造力，好有趣嘅才華嘅一個人。咁佢就會推翻你嘅陰謀咁樣樣啦。跟住個巫師就唔知去咗邊啦。跟住之後咧，佢變咗盲人啊嘛。係啊，跟住之後咧，咁啊就講翻啦，就頭先嗰個男主角阿文啊，咁啊佢翻工完之後咧，跟住咧就咧突然間咧就遇到一條女啦，即係咧就唔係神野貓就係小野貓係啦，咁啊小野貓咧就話就去揾嗰個傳說中嘅神器嘅，咁啊但係咧咁啊唔知點解個傳說中嘅神器黐咗落阿物嗰度，係咯，係啦，咁啊佢又俾人捉咗啦。咁啊捉咗之後咧，就發現咗原來呢個就係陰謀，咁捉佢嚟做乜啦？跟住就出咗頭啲訪問片啦。咁啊訪問完咗之後咧，咁啊小野貓成日就講神野貓嚟救佢啦，係啦，跟住之後咧發現咗原來一啲才華都冇啊！咁個故事咧一路都係咁咧追逐住佢咁樣。咁啊追逐過程裏邊咧就經過幾個世界，即係有中土世界啦。又有呢個嘅西部世界啦，Westworld 係啊，跟住之後，佢個西部係點樣嘅？原始西部，好原始嘅西部啊，即係冇修葺過嘅，冇㗎，即係中西嘅，係啊，乾旱啊，好乾啊，即係咧一片沙漠啊，有冇植物啊？定係一個不毛之地啊？好多草嘅。係雜草咁嘅，有雜草環身嘅，係啦，咁啊有馬嘅嗰度就睇落去係啦，有馬即係唔係冇馬㗎，有馬嘅，有好多騎兵就冇乜步兵，有騎兵啊，有騎兵啊，係啦咁樣嘅，咁啊去到嗰度啦，佢遇到阿巫師啊，巫師就話你係俾啲毛佢，係啦，咁啊話你就係選中嗰個人啦，跟住之後咧就俾人追捕，係。因為佢拎到嗰個神器咯，攞個神器，跟住就逃走啦，係啊，咁啊逃走啦。咁喺過程裏邊咧有少間場嘅，就話原來嗰個咧嗰個嘅大魔王咧，咁咧就係攞住啲卡膏咧，原來就可以將啲人咧黐埋咗喐唔到啊！即係將佢全部去封印住嗰啲所有建築物，你唔可以拆翻散嘅，你一定係要跟住嗰樣嘢，好規矩佢井井有條咁樣咧，去發生。啲人都唔喐得嘅。其實就係嗰個大魔王就好想嗰個世界就好似佢諗嘅嘢，然之後例如咁嗰幕係一個懲罰啦，咁用嗰個武器去啊，咁就黐咗個警官嗰個阿爸阿媽咁樣係啦，即係佢老豆老母就咁黐埋咗啦。咁佢做咩黐佢老母咧？有點樣黐佢老母？黐啲膠水黐佢老母啊！有磨合鋼啊，即係不能自拔嗰啲，不能自活啊！佢而家喐唔到啊，黐死咗。咁啊嗰個嘅嗰個咁嘅叫做咩咧？嗰個警探咪繼續追佢啦。咁啊追完之後咧，咁啊佢哋咧經過走難之後咧，遇到 Batman。個 Batman 其實就係小野貓跳仔。我播嘅，哇！咁你講起呢個小野貓真係好八婆啊！啫，其實有啲性格同行為都係一個八婆嚟嘅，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咁啊小野貓咧就帶咗佢哋去呢個雲布溪地，係啊，英文叫 Cuckoo Land 係啦。我以為 Rainbow Land， 唔係啊，係 Google Land 定唔知 Cuckoo Land 啲咁嘅發音嘅，係啊。咁喺度雲布溪地嘅時候咧，咁啊同一眾嘅Master 大師咧，就開個靚會，
咁其其實實去之前咧，佢哋有幫佢啟導過啊，幫阿麥啟導過咧，話你要點樣做一個 master 係啦，呢個大師建築大師，建築大師係啦，咁就發現咧佢咧係空空如也嘅，佢個腦空空如也，未用過嘅，係啊，係完全真空嘅。咁咧真空係啦，咁啊除咗建築過嘅嘢，除咗部電視機就係張雙層 sofa 啦。係啦。咁啊，但係咧原來佢係見過隻手嘅喎，係啦，咁叫做咩手咧？咁我一陣間又解釋啦。咁啊，見過隻手之後，咁我去到呢個嘅呢個嘅大師，去到呢個同佢大師開咗大師班嘅會議啦。咁啊之後咧，咁啲大師就覺得呢條友好廢咁啊好廢就唔聽佢講嘅，唔團結嘅，係啦，即係好似啲左膠或者係我哋嘅反對派裏邊係絕對唔夠建制派團結嘅。總之大家有大家嘅諗法，各自有各自認為應該點樣去個立場啦。咁其實點解會有咁嘅事咧？就係因為佢哋知道咗阿大魔王會有個叫做粟米片星期二啊。咁其實何謂粟米片星期二咧？就係講緊佢要破壞呢個世界，摧毀呢個世界，都唔係摧毀，佢要凍結呢個世界，或者叫做黐實呢個世界。係啦。咁去到一個大師班嗰度啦，咁去到呢度嗰陣時咧，咁啊當然啦，咁有一班嘅好唔團結嘅一啲嘅反對派，即係啲非建制派嘅人喺度啦，係啊，咁啊就自然就有啲七警衝埋去啦，即係我數埋應該唔止7個啦咁樣已經，咁啊呢堆咁嘅黑警啦。着黑色衫啊嘛，係啊，咁啊衝晒埋佢要追捕佢哋啦，咁啊嗰個就係大魔王啲手下啦，係啦，咁又追捕嘅時候咧，咁追捕到佢哋走甩咗啦，都係走甩咗啦，咁最尾佢有一個 plan 係出現咗嘅，咁就係衝入去佢哋嗰個大樓裏邊，即係大魔王個大樓裏邊，係啦，咁啊準備就破壞佢嘅計劃，咁啊用佢嗰個嘅神器封印啲卡高，係啦，咁個卡高裏邊，咁個大樓裏邊咧，其實已經捉晒嗰啲人噶啦，即係捉晒嗰啲大師之前啲大師啦，咁啊用佢哋嘅智能咧去設計呢個世界，冇錯，係啊，即係好似 Matrix 個世界咁樣啊，即係吸乾你哋啲嘢，為我哋個世界發展，係啦，即係咧榨乾你哋啲平民，為我哋嘅世界更加建制、更加完美啊！咁啊就係一個咁樣嘅目的啦，咁啊入去救佢啦。咁呢個時候咁救佢嘅時候咧，咁最終佢哋係失敗咗嘅，喺嗰個 moment 裏面。係因為有個黑警衝咗入嚟。係啦，咁佢哋諗住咧電 Q 死阿麥，即係或者唔係，跟住電 Q 晒全部人啦嚇。咁阿麥咧就為咗咁就將嗰個電芯跳出去出邊，跳出呢個宇宙外邊。佢人黐埋個電芯一齊跳出去宇宙。係啦，咁你知電芯嗰兩個嘢係黐住，令個電芯甩埋出嚟啦，即係。咁拉埋出嚟，佢跳出咗呢個宇宙空間出邊，去咗宇外啊，得到咗一啲嘅宇外嘅聲音，唔係，咁啊見到上面嘅人啦。咁原來呢個世界咧，全部都係咧上面嘅人決定咗啲乜，而其他都係跟住呢個劇本咧，以為係咁就做出嚟嘅。咁啊呢個世界分咗就係封建嘅父親同埋一個創造力嘅小朋友。係呢個就係我哋所謂內在嘅世界啦。而封建嘅父親咧，成日都係想話啲嘢全部都係一式一樣，跟住規矩話呢啲係藝術品嚟嘅，你哋唔可以改變，一定要咁樣。而創造嘅小朋友就話呢啲係俾小朋友玩，係應該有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咁啊喺呢個鬥爭裏邊啦，而啲神器其實就係咧佢整模型嗰啲模型刀啊、戒刀啊、膠水啊嗰啲咁嘅嘢嚟嘅。佢哋係咪冇老母㗎？佢老母喺樓上煮緊飯，係啦。咁其實個最好笑其實係個細路同佢阿爸講咗句：呢個擺到明係寫住6至12歲玩㗎喎，咁你又玩？咁之後咧，咁個古仔啦，咁又去緊啦。咁啊，跟住咁佢哋咧，咁啊阿麥咧就好似都喐到嘅，即係話都有佢嘅靈魂喺度啦。咁啊，跟住個僆仔就救翻阿麥，就掉翻佢落去。佢有條叫做唔知咩通道，咩通道嘅係啊。跟住之後去到之後咧，佢終於啟發咗佢智能啦。跟住之後咧，佢就不斷見咗啲嘢，但係呢個時候咧就變咗係兩個諗法嘅衝突啦，即係冇錯老人老豆同埋個仔嘅衝突。咁啊，最後咧個仔終於講服咗個老豆，跟住之後忽然間解放咗呢個世界。係啦，跟住之後咧，佢哋咁個仔同老豆就上翻去準備食飯嘅時候咧，佢個妹就嚟到。係啦，因為佢話要 fair 啊嘛。我哋係由呢個嘅唔知邊度嚟嘅咁樣。係啊。BB 星，我哋係由波波星球嚟㗎。如果你哋聽話，我就唔拆散你哋啦。係啦，咁個古仔就係咁樣，就係講緊上面嘅鬥爭就形成咗下邊嘅故事。係啦，咁就係即係如果 normal 啲嚟講，其實係
本身個仔啦，其實個潛意識去幻想緊佢個世界，個英雄就係佢自己，而個壞人就係佢爸爸，因為佢爸爸唔俾佢玩個 LEGO， 所以個仔仔就開始想反抗，咁就開始 create 咗呢個咁嘅故事出嚟。咁呢個就係變成內與外之間嘅一個故事嘅發展啦。係啦，咁啊就係即係個古仔其實大約就係咁去啦，即係基本上都完全劇透啦，除咗一啲好叫做好枝節嘅嘢。你哋未講嗰個聖器係咩？嗰個聖器係一個神器咯，神聖個聖係啦，咁咧係一個蓋嚟嘅啫，係個膠水蓋，係膠水蓋，係有可能會爆炸冚蓋嗰一刻，係真係會爆炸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啊，古仔講到呢度啦，咁其實呢個古仔一聽落，其實都會見到好多一啲嘅 hidden message 啦，或者一啲叫 New Age 嘅信息喺裏邊嘅。咁我其實咧最主要係想講下，如果用呢個角度，我哋會睇到啲乜嘢嘅信息咧？即係咩人就睇到啲咩嘢㗎嘛？即係正如我之前嘅節目所講咁樣，因為我哋有啲靈性嘅人喺度，我就自然睇到靈性嘅嘢啦，係咪？即係如果個人係冇乜靈性嘅，自然睇唔到呢啲嘢啦。即係如果你係啲陰謀論嘅，自然睇到好多陰謀論，好多陰謀論係啊。咁啊，所以咩人就會睇到啲乜嘢，就大家都係嗰套嘢嚟嘅。冇錯啦，咁其實我哋簡單啲嚟講啦，咁我哋先講一講翻少少陰謀論嘅嘢先啦，係 Hidden Message 陰謀論嗰邊啦。咁其實嗰度好大篇幅有講過，其實即係一開始嗰陣時，其實講咗就係嗰個魔王啦，其實就唔中意啲人有自由啊，即係中意點樣樣就點樣樣，佢需要係啦，租又唔中意咁嘅，所以佢需要控制呢班人。咁佢要做啲咩咧？就係每一個人都有佢個 instruction。就係有啲 instruction book 啦，咁即係每朝要做啲乜，去到邊度要做啲乜，個掣要做啲乜嘢嘢啦，一定要跟足個 instruction 去做啦。佢有講過一段對話，佢就話每個人一起身就睇同一樣嘅書，睇同一樣嘅電視。佢有個電視節目嘅，就係咧我條褲喺邊？係底褲，係底褲。OK， 大家記住係底褲。係啦，跟住。唔係咁廣東話版係我條褲咗邊嘅啫，係啊，底褲開心啲啊嘛，大家係咪先？開心啲。咁啊，聽同一樣嘅歌啦 ，Everyday is awesome。中文係世界會變美麗。係啦，跟住之後好洗腦嗰首歌真係，跟住之後咧就翻工啦，跟住之後同埋就飲好貴嘅好貴咖啡，係啦。咁佢就喺度講緊，其實個世界咧係有啲組織喺背後啊。咁我喺度控制緊你哋，同埋洗緊你哋腦。冇錯。即係如果有啲陰謀論者，淨睇到嗰個公司 logo 係同現實有啲 logo 係好類似。咁呢個我就唔講咁多啦。咦，係咩？係啊，我冇留意到，唔好意思。玩 game 嗰時見到係咪啊？唔係，聽啲陰謀論者啊。呢度我講一講啦。即係如果講呢啲嘢咧，其實大家可以聽另一個有台嘅節目嘅。咁我聽翻無奇不有，其實前幾集咧都係佢講呢個 LEGO Movie 嘅。係啊，咁佢亦都講咗好多陰謀論嘅部分啦。咁都可以聽翻咯。係啦，咁至於點解會講呢個？因為我睇 LEGO Movie 嘅 Batman，所以就係講翻嘅，其實就係咁樣啦嚇。咁所以咧，我哋係明抄佢題目嘅，係啊，如果就係咁，所以大家其實可以聽翻有台嘅節目去補足翻我哋資料嘅不足嘅，即係我哋係抄咗幾個月前嘅節目嘅點。係啦，跟住另一樣嘢就係講個壞人其實都唔希望大家去接觸其他外邊嘅世界咁多嘢啦，所以佢哋封晒所有一啲通往其他世界嘅途徑啦。咁就變成一個鎖國，就好似而家我哋某金字頭嘅總嗰個叫咩啊？元首嗰個國家咁樣啦 ，anyway 啦，係啦。肥仔啊，係啦，肥仔18號定14號？金肥佬 OK， 唔係19號啊，嗰隻咩19號？人造人啊，係，好似係，我唔記得啲 number 啊，大佬真係好似啊嘛，大佬係咪？都幾似嘅，人造人19號定20號，我真係唔記得都係嗰幾個 number 啦。係啦，咁我哋即係講翻個 hidden message 先啦。其實講洗腦嗰樣嘢咧，其實我哋都見到好似而家好多嘢都做緊嘅，即係啲傳媒公司啊，都係不斷咁播放類似信息啊，即係都好合乎啲陰謀論嗰啲咧，佢都係洗緊你嘅腦，改變緊你思想啫。啲教育都係點樣去洗你嘅國民教育嗰啲啦。係啊，即係佢某程度上都係講緊可能係啲類似邪教啊，或者點樣樣就係即係
去灌輸你啲咩會咩會啊，係啦，光光地啊，係啦，或者共共地嗰啲咧，即係呢個就唔係會嚟嘅，不過係啊，嗰啲係黨嚟嘅，係啦。咁嗰啲都係不斷去做一啲嘅和諧式嘅資訊，令到你哋可以共同地睇同一樣嘅嘢，亦都得到同一樣嘅思想。冇錯啊，咁就令到佢哋個地位可以更加穩固啦，同埋遠遠流。佢哋就係唔中意。係啊，所以佢咪令到佢哋自己個地位可以更加緊固咯，同埋屬於佢哋嘅嘢就係喺佢哋手，你唔可以攞到咯，或者你唔可以改變到咁多嘅嘢咯。同埋咧，如果你熟悉一啲陰謀論嘅時候咧，粟米片都有一個象徵，因為粟米係啲外星 DNA 改造生物嚟嘅，你話啊？唔係，我聽翻嚟咧，粟米其實係一個佢哋基因改造咗之後就係話好多地方都需要粟米呢個原材料，咁唔知佢哋基因改造完啦，唔知類似黃豆嗰啲咁嘅 friend 嗰啲咁嘅問題嚟嘅，但係我都唔係其實就好多地方都會用，因為其實粟米喺嗰個經濟嗰個利益效益係好大嘅，即係包括咗可以攞嚟做糖啦，做塑膠啦，做車胎啦，油咧咩啊？油咧，粟米油咯，係咯，係啊，即係做好多嘢都得嘅。咁所以佢哋就會喺美國咧好大量生產粟米啊，因為成為一個粟米嘅經濟鏈。咁有啲可食用粟米同不可食用粟米啦，啲飼料都係粟米嚟嘅。係啊，咁就會係咁。咁但係佢哋話呢個係一個 DNA 改造嘅工程。佢哋認為粟米嘅食物係本身用嚟做人口控制嘅或者基因改造嘅一啲嘅原種嚟嘅。我覺得就係佢哋覺得係一個謀取暴利嘅機會咯，因為聽講就係話佢哋改造咗個粟米之後咧，你只係可以種一次。呢個有，係啊，佢哋講緊好多農作物都係㗎，種子改造咗之後咧就有種子特權啊。呢個係嗰個咩公司咧？萬都唔知唔係夾吧？係啦，即係咧你自己都萬都咩啦？我唔講公司名，即係總之唔係夾，係啦。咁啊，嗰個就過咗紀念日嘅啦，嚇。唔係夾嗰個過咗紀念日，係咩？唔知，真係唔知。你只要問到夾，唔知，真係唔知。剃咗頭嗰個，唔知，真係唔知。sorry，真係唔知。同 Stephy 紀念日嗰個，係啊。咁嗰個咧，嗰座山咧就另一件事嚟嘅，嗰個就係公司嚟嘅。原來㗎。係啦。咁咧就佢咧就改造咗啲嘢，就有佢嗰個叫做基因版權嘅。係係啦，咁就亦都控制咗整個美國嘅農業系統咯。因為你去嗰啲花粉飄過去咧，如果你種嗰啲農業咧，你都係要可以追究佢版權嘅。咁久？因為你用咗佢嘅科技產品啊嘛，咁所以你係唔可以種佢哋啲粟米，包括即係唔知粟米嘅有花粉嘅嘢咯。OK， 都會係咁樣。明白。咁所以都管理咗好多呢啲嘢。其實都幾賤喎，控制咗好多啊，勁啊佢哋。係啊，同埋佢哋之後嗰啲會空降翻去佢哋個農業部啊嘛，政府嗰個農業部啊嘛。呢啲嘢係好熟㗎，呢啲嘢你問我啦。原來係咁。係啊，好清楚，因為我睇咗幾多片。原來係咁。唔緊要，特登去睇佢字。跟住嗱，咁其實陰謀論我哋真係唔係好熟。咁我哋就係講咗好多啦。唔係，咁我都知。咁但係我哋只係可能好流於表面個層面啦。咁即係同埋咧，亦都講一講就係佢哋有話呢個係外星嘅科技所做出嚟嘅食物嚟嘅。咁犀利，係啦。呢個我聽過。係啦，粟米係外星嘢嚟嘅咁樣啦。咁啊，所以就有啲咁講法咯。所以佢裏邊基因係外星人整落嚟咯。而家好多有人類基因同埋蠍子基因嘅裏面，唔知做乜 Q 嘢。咁所以佢話粟米片可能都有一啲咁嘅講法，就係用嚟講佢哋已經俾呢啲嘅咩會控制晒嘅人類啊。即係已經被控制咗啊！佢哋嘅松果體已經係被封印咗，用唔到佢直覺，佢已經冇咗思想，冇咗思考啦。除咗一啲已經係啟發咗嘅大師，係啦，大師啲 master 之外，就係咁樣啦。係啦，跟住咁就陰謀論層面，我哋就麻煩大家有興趣就即係聽翻有台啦。咁頭先我自都講咗啦，係啊，都有講啲陰謀論，就係你頭先講切割嗰啲通道嘅嘢，就話其實我哋 New Age 裏邊會講，我哋好多個世界面啊，即係可能可以去第二個維度啦，係啦，維度嘅世界聯繫。咁呢啲嘢都係其實佢哋可以做到呢個啟發，只不過一
因為一啲嘅背後嘅嘢，即係你留意下咧，嗰座大廈咧係上到宇宙咁遠㗎，喺宇宙正中間，你跳出去咗宇宙外邊，所以佢話佢係同啲宇宙人有溝通。即係如果用陰謀論嚟講，佢暗示咗佢啲好宇宙科技嘅嘢啦。同魔波星人溝通。係啊，咁啊，所以咧佢就話，因為呢啲嘢其實佢哋可以突破呢個次元嘅，但係佢係被斷裂咗。係啊，即係去唔到。即係嗰個有位其實都幾得意，即係幾有趣嘅就係可能大家都即係聽得呢個台，其實都接觸過唔少可能關於一啲New Age 上啊或者其他 occultism 嘅嘢啦。咁其實好多時大家都有聽過，就係話其實我哋人類本身與生俱來其實可以去 connect 到大自然啊，或者去其他世界嘅嘢，但係因為可能因為人類開始背棄緊我哋嘅母親啦，即係個大地啦，背棄掉理想啊，誰人都可以嘅。即係同個母親越嚟越離開啊 Mother Earth 係啦，咁就令到其實可能有啲 functional 上嘅嘢就開始越嚟越失去，即係好似點解以前啲動物可以預知到危險，但係我哋身為地球人咁高智慧嘅人都去唔到嗰個層面，就係因為可能佢背棄咗個大自然啊，什麼什麼咁樣樣嘅，係啦。之後我哋可能再翻少少去翻嗰個我哋本身自己個範疇啦，就係靈性嗰方面啦。咁我哋一開始第一句即係入翻個題就係個預言啦。個預言就頭先講過啦，咁就係話全身黃金金，才華勁過人。係啊。咁原來其實講到後邊，其實佢話翻俾你知喂，原來個預言其實係我鳩噏嘅啫，即係個巫師因為去到某一幕啦，咁其實就俾人係啊，俾人懟冧咗啦，係啦，咁佢就同主角講完之後，其實呢個故仔係我編出嚟噶，咁係啊，佢死嗰刻。佢都未能夠講出個原因之後，突然之間佢會變咗隻鬼，係啦，一個好正嘅一隻鬼，有魚絲線，係啊，你見到條魚絲嘅最乞人憎啊，真係笑到抽筋。咁就係即係再講翻就係點解佢要咁做啦？咁佢認為只要任何人能夠成功到做咗呢個預言嘅話，其實佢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人，同埋係一個好有能力嘅人咯，係啦，只要有心，邊個都可以做食神。即係呢句嘢嚟啦，咁如果靈性嚟講，亦都有講緊會揾到潛能啦，都係啟發。但係潛能係幫佢做到啲乜嘢咧？咁所以亦都會變咗佢話有一種普通人，只要你可以解放到自我嘅常識係嘛，即係放低佢哋對呢個嘅常識嗰啲一定係咁嘅，你都有好有自己嘅諗法，都係創造一隻隨。佢好多講緊係一個叫做隨心所欲啊。你中意砌咩就砌咩啦，諗到咩就砌咩。個世界好隨心所欲嘅，佢講緊就會係咁樣咯。咁我成為咗一個叫 master 嘅存在啦。咁所有 master 都係被啟發咗，可以自己將佢嘅思想變成咗，可以建立咗出嚟 ，create 咗佢哋思想裏邊嘅嘢出嚟啊。係啊，所以佢可以將啲諗法變成實相咯。即係佢哋係將佢可以見到台面上任何嘢，佢就可以去。understand 佢嗰個原型究竟係啲咩，而去 create 到一啲呢個世界上冇嘅嘢，即係例如可能你買個 LEGO 係城市組合，佢可以砌到其他嘢，佢可以砌到個中古組合嘅一架車出嚟咁樣嗰啲咁樣。而嗰個過程咧就好似 Matrix 咁樣，會見到好多數字、好多數據喺度，見到好多綠色嘅字嘅，其實係啦。咁嗰啲字係咩咧？咁啊一串嘅數字就係其實嗰個block 嗰個積木嗰個 number 嚟嘅，即係例如4351、31901，係啊嗰啲 plan 啦，即係例如係啊超。你係呢個公司嗰啲係啊，即係嗰啲嗰舊 number 係咩嚟咯？個曲嚟嘅其實。咁就真係好似 Matrix 咁樣啦，即係佢全部變晒 one 嘅，係啦，即係所有人都係可以俾人救世主，咁就會係咁樣咯。咁但係嗰個 master 去啟動嘅時候有講過，喂，接受訓練個 master 訓練會係點樣咧？咁佢都其實係有幾傾向靈性嘅。第一啦，佢嘅過程裏邊嗰隻嗨咗嘢咁樣，係啊，嗰幕似 Doctor Strange，係好似，即係感覺就係佢噴啲迷煙喺度啊嘛，係咪？係啊，阿巫師噴啲煙落嚟，忽然間咩事好暈就上咗路啦，去到蓬萊仙境啊，
係啦，即係原來煉丹很快樂啊！真係，即係忽然間咧就升上呢個仙境，成為道友啊！真係能成為道友真係總大障礙嘅，真係嚇。咁咧佢又向到去，咁啊巫師講乜嘢咧？咁啊當然放低你嘅諗法，放低你嘅常識，咁你就會就記得話相信你嘅直覺。係啦，相信你嘅直覺。但係原來主角係冇直覺嘅，係啦，唔係嗰個相信直覺其實就係喺火車嗰度講嘅，係啦。咁佢話你嘅潛意識會話俾你聽，所有嘢應該係點。你要接觸你嘅潛意識，我哋去到潛意識嘅世界係啦，佢係咁樣嘅。啊，放喺迷煙內就去到潛意識噶啦。咁我就發現佢潛意識空空如也，所以有好多可能性。係啊，咁啊就係整個雙層裝嘛，雙層裝真係好好笑，係即係佢個套裝真係好正。咁邊人會設計啲咁廢嘅嘢咧？即係坐喺下邊嘅人，上面嗰隻腳就會遮住佢；坐喺上面嘅人一行落嚟，又會俾下邊人頂住。邊個想坐落去？嗰真係好好笑，碌架梳化。係啊係啊，即係佢隻腳又阻住佢睇電視，咁超癲啊！呢個咁咧，咁佢都係講緊呢樣嘢。其實呢樣嘢你聽翻，哇，真係超熟口面嘅呢一對話，就係話放低你嘅常識，咁就係潛意識話俾你嘅答案。你直覺會指引你去應該點樣做，你就可以創造出你要嘅諗法裏邊嘅未來啊，嗰啲物件出嚟。係啦，即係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 New Age 嘅概念嚟，即係同綠燈俠真係一樣。係啊，綠燈俠你知唔知古仔係點？即係 Green Lantern 係啊。佢最初係應該淨係一個人變身，後尾變咗一個有戰隊啦。唔係佢都有嘅，有綠燈俠後邊有啲宇宙人嘅，本身就有。跟住因為佢後邊其他顏色嗰啲人，紅燈俠有紅橙、黃綠青藍紫咯。係啊，跟住後尾仲可以合體變做黑啊白啊嗰啲。即係你真係以為係地球戰隊。跟住佢仲話俾你聽，每個唔同顏色嘅燈係有唔同嘅屬性，仲有雙生雙黑啊。係啊係啊係啊。咁綠燈俠都係嘅，佢話佢意念會透過隻戒指變成現實嘅嘢嘅。綠燈俠本身嘅故仔都係咁嘅，所以你內在信念越強，創造力越強咧，嗰樣嘢越勁嘅。你嘅幻想力越強，你都可以越創造到唔同嘅嘢咯。係啦，所以其實高登仔如果係成為綠燈俠係無敵嘅。我係諗起咧嗰個另外某一套日本戰隊片咧，有一套係就係用佢哋嘅咩妄想力咧，愛嚟令到佢哋得對武器啊嘛。即係其中例如黃戰士係條女嚟嘅，跟住佢有一集好似列車戰隊啊，係啊，用佢哋嘅妄想力嚟戰鬥嘅。跟住要打好多敵人，咁跟住然之後佢嗰件武器係個錘咧，好重拎唔起咧，跟住嗰條女就幻想自己，即係個黃志成條女嚟嘅，幻想自己咧食好多嘢，然之後變咗好大力係怪力少女嘅，跟住就忽然間一手拎起個錘打低晒40-50個敵人咁樣咯。呢度我就冇睇過，呢個第一集嚟㗎。咁啊綠燈俠咧，其實喺個套 LEGO 裏邊都係有出現啊，超人成日都出現。因為佢其實佢所有大師全部都係 DC 都係入邊嗰堆所謂嘅超級英雄啊。我都唔止 DC 人哋 Marvel 啊，魔界啊，好多好多有動月人咯，同埋有係啊海盜，即係佢自己出過系列嗰啲嘢都係啊。所有佢出過嘅系列，其實佢都個主角啊，或者一啲好重要嘅角色，佢其實都會歸落去一個建築大師嘅群組入邊。所以其實佢講緊嗰樣嘢，即係嗰個潛意識啊，嗰啲嘢都會講緊。而嗰潛意識裏邊咧，係會接收到一啲叫做天上面嘅人啦，即係嗰人類。佢有天眼通啊！你有天眼通見到手啊，咁樣即係就會係咁樣咯。咁其實呢一個咧，其實我覺得好似 Matrix 嘅，即係就係講其實你而家世界係虛幻嘅，你即係一個虛浮嘅世界裏邊。你係被一班人創造出嚟嘅一個虛擬世界，就係上面嘅人咧點樣去即係 Architect 同埋 Rachel 啦咁樣點樣去鬥爭，令到下邊發生啲咩咯？係啦，咁佢其實都似嘅，即係成個古仔裏邊就係有條友又俾 Tiffany 係啦，係咪唔係 Trinity 啊？就係記錯咗咩 Trinity？即係 Matrix 裏邊啊，就俾佢救咗，跟住之後咧就遇到係啊，見到嗰個叫咩嗰個光頭佬係。我唔記得咗，即係 Matrix 嗰啲人物名我唔記得咗。光頭佬係個黑人。係啊，咁咪就見到巫師咯，係啊，見到巫師，跟住走，跟住就去到 Matrix 嘅世界，嗰個虛幻世界咪就係去訓練嗰度咯。其實個古仔好似 Matrix，都似喎，都似啊，係喎，你咁講都係有啲似。咁就係講緊另外仲有一個冇體嘅空間，就係上面嘅人咯，
即係一個你睇唔到，但係其實你知道係啊，即係你知道佢係你上面嘅人咯。咁佢又派咗一個雙面人，咪就係個警探。個警探咯，係啦，個警探係 Agent Smith 咯，係啊，即係會係咁樣。其實個古真係好似 Matrix 㗎，如果你睇嘅時候，即係佢個劇本係好似。咁佢去到嗰度啦，咁佢中間去咗一個雲霧溪地啦，係 Forest 啦。咁其實裏邊都有多啲一啲 New Age 嘅信息喺裏邊咯。就係佢係影射 New Age 或者中意點呢個世界上冇任何規則，中意點你中意點就點，好歡樂冇仇恨，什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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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好 wonderful 嘅，呢好正好閃閃閃嘅一個地方咯。即係呢個就獨角貓啦，係啦。就係嗰隻貓啦，係啊。但係其實嗰隻貓，你睇諗深一層，其實佢係一個好容易憤怒嘅一個人嚟。佢成日都憤怒，你知唔知打機嘅時候咧，佢係咧可以撳個掣草爆就憤怒就俾超強攻擊力㗎，係攻擊性嘅貓嚟嘅，其實係啊，最強攻擊力就係佢。跟住佢不停咁樣隱藏佢自己憤怒嗰一面咯，即係每一次佢唔可以咁樣㗎，唔可以嬲㗎咁樣，跟住就係啊，跟住就會過一陣又會笑翻咁樣，即係佢會同自己內心度過一陣咁，但係過完一陣之後，跟住就開始又開開心心咁樣正能量咁同你笑咁樣樣咯。咁去到可能講翻啦，去到主角跌咗出去呢個LEGO 世界之後啦，咁其實佢真正去見到上面嘅人啦。咁上面嘅人係咩人呢？其實就係一對父子。係啦，頭先有講過嘅，頭先嗰類嘅係有講過嘅。咁原來父親其實就係一開始創造緊佢哋嘅第一個人，而小朋友就係講緊佢哋而家鬥爭緊嗰陣時所創造嘅主人。係啦。其實呢一段劇情咧，我覺得係好叫做即係點講咧？其實好靈知，我覺得其實呢個講法，即係好似有靈知派嘅一啲神話嘅結構喺度，係咪真係？即係如果佢嗰個係女嘅話，更加結構啦。係咪父與子之間嘅鬥爭？唔係父與子之間，第一係父 copy 創造子噶嘛。係啊，跟住佢創造個世界噶嘛，即係一層一層 copy 落嚟噶嘛。OK，即係呢個係所謂嘅流日論。係啊，咁同埋就係講緊有一個女神去引導救世啊嘛。有女主角咯，引導翻嚟，同埋我哋世界係虛幻噶嘛。即係上面嘅嘢去反映落嚟咯。係，因為其實本身可能你即係咁講啊，其實套戲入邊啲 LEGO 嘅鬥爭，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個仔自己反映落嚟噶嘛。或者如果我哋講緊，或者呢個我哋亦都可能未必叫做講到靈知咁遠啦，即係講到，因為呢個唔係我嘅熟悉嘅嘢啦嚇。咁亦都可以講緊係父子之間可以係救世主同埋暴君耶和華係啦嘅關係，救世主同耶和華，即係父子之間啊嘛，係啦。咁其實你睇舊約咧，嗰個係殘暴同埋係制約噶嘛。殘暴同制，你講耶和華係殘暴，係殘暴制約噶嘛。即係佢係同你一個舊約，一定要你跟啲 instruction， 一定要你例如會跌啲青蛙落你度啊，你冚街大仔會死晒啊。因為忽然間無啦打開個海，而家你行下咧，唔係你揀，唔係佢揀嗰啲就會吸翻埋個海，吹走晒啊！跟住忽然間會有洪水，然之後淨係得一船人走得甩啊！忽然間有個城無啦啦有天火燒晒啊！跟住有人走難嘅時候，擰轉咗個頭變咗條鹽柱啊！咁佢而家都係將佢變咗膠柱咯，即係用膠水令到變成一條柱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佢幾個角度講啦，其實佢後邊佢只係講緊一個舊約嘅時代。咁但係佢而家講緊就係救世主嘅新約時代，但係呢個救世主喺上邊，佢引導緊你，即係一啲叫啟示，佢不斷引導緊你去接觸啲嘢，令你下邊嘅人解放。而其實我哋係反緊上面嘅嘢。OK，係啊。咁所以佢就話呢個可能係救世主用佢嘅方法去解救咗呢個，同埋重新立約。重新落去之後就會出現咗新嘅可能性，所以又引到第三世界啦，就係個妹出現咯，即係每個世界一個階段一個階段咯。OK，咁同埋如果我哋再深一層去講嘅時候，佢可能又會講到，喂，其實每一個人都係反自神咯。點解咁講咧？即係
其實佢哋所有人都係神所編排出嚟噶嘛。即係你話佢每個角色同崗位，每個存在，OK，每個存在係神所反映出嚟。咁所以就會講緊啦。如果 New Age 角度上面講緊，喂，我哋都有集體潛意識聯繫住一嚿嘢嘅，或者我哋就係神嘅。咁如果呢度咁多緊，我哋都係神，我哋係咪同一個神咧？其實呢個問題有得深究。係啦。咁所以如果呢度就係講緊，其實我哋都係喺一個集體共同點裏邊，佢 create 晒咁多嘅人嘅，我哋其實只係我哋唔知咯。而我哋潛在潛意識背後個世界裏邊，要拎up翻嗰一個存在，就係佢其實已經係創造同埋喐緊我哋做啲乜嘢，控制我哋做緊啲乜嘢。其實我哋個意識係同佢聯繫緊，佢點諗就係我哋點諗。我哋其實諗法同一樣。OK，所以我哋其實調翻轉，我哋諗法會影響翻佢。但係佢呢度就話佢係兩個世代之間咯，即係呢個新世代諗法，但係舊世代諗法就係佢控制你哋，你喐唔到。而我哋其實亦都係內在抗拒一啲舊世界去轉換到新世界，即係一個叫做由一個雙魚時代去到一個水瓶時代嘅一個鬥爭嘅過程，就係點樣進入一個叫做新紀元嘅情況。係啊，咁其實講開啊，女主角即係隻小野貓啦。咁其實佢亦都有一個好重要嘅 message，咁帶俾咗喺其他 Legoland 入邊嘅其他人物嘅。咁點解咁講呢？因為之後頭先我都講過啦，主角就跳咗出去喺呢個 Legoland 嗰個世界入邊啦。咁嗰班建築大師就成功地被解救翻出嚟啦。咁佢哋其實作為一個大師啦，即係好似之前咁講過啦。咁其實係大家其實有大家嘅諗法，喺嗰一刻大家被救咗出嚟之後，其實大家都唔知點樣做去救翻呢個世界。咁女主角就出咗嚟啦，咁就用電視台啦，咁就講咗個好感人嘅 speech， 就係話其實大家都有咁嘅潛質去同埋創意，係啦，創意去做每一樣嘅嘢。咁你哋可以用你自己嘅雙手去打敗你眼前嘅一啲機器，抗爭咯。即係講緊點樣去突破呢一樣嘢咯，抗爭翻呢個世界咯。即係其實講緊個世界一路都好多邪惡力咯。其實佢有啲就係講緊兩個光與子暗與子黐線，即係兩個勢力喺後邊競爭。即係覺得佢又即係如果用好 New Age 嘅角度，佢都會講緊其實背後有啲邪惡嘅外星物事，即係背後有一啲叫做 Light Worker 同 Dark Worker 喺後邊係影響緊你咯。即係會係咁。即係當然個真係好 New Age，即係真係好我冇諗過啲 New Age 嘢啦嚇。咁所以其實佢呢度都講緊每個人有自己潛能，就係解放咗，同埋係可以真係連結到落去。佢哋更加即係你見到佢解放咗之後，其實佢哋會亂咁砌嘢都係亂咁砌嘢。你會見到有啲好神秘嘅機器出咗嚟嘅，即係例如一隻會咬人嘅鱷魚，唔係鱷魚，佢係唔知一間商店可以咬人咯。係啦，係啊，好好笑啊！佢整完出嚟有好多好得意嘅，可以砌啲奇怪出嚟撞開人啊咁樣係啊。咁所以其實嗱呢一個境界其實係 master 嘅境界嚟噶嘛。係啦，冇錯。就係咁。所以其實佢就話佢哋每一個人其實都係因為一個大師嘅指引而令到佢靈性啟發，而佢哋每一個都其實有佢內在嘅靈性喺度啦。開天眼，即係我假設嗰個叫靈性啦嚇。係咁會係咁樣去指引翻個故仔係咁樣咯。係啊，咁其實真係講多少少關於上邊嘅人啦。咁其實佢哋係父子之間嘅交戰啦。咁其實係個仔感動到佢父親去放啲權力俾佢嘅。咁因為個仔唔係，sorry，個父親見到個仔去有一啲好得意嘅創造同埋諗法，即係例如你見到佢創造咗嗰個大佬個環境，大佬嗰個機器，即係嗰隻八爪魚啦，即係會噴嘢嗰隻啦，噴嘢嗰隻啦，即係好 Matrix 係啦，係啊，嗰隻嘢有名噶，開名啦，唔該。多方形全角唔係，等先，全方位多角度。咩盔甲噴射型膠水嗰啲嘢咧，所以我其實唔 sure 呢嚿嘢叫咩名，記得個名，係真係我真係唔記得。咁 reloop 去聽嘅，係啊，咁
咁個父親見到呢嚿嘢之後，其實都問個仔就話係啦，喂，其實呢嚿嘢係咪你諗出嚟㗎？跟住之後問佢點解會諗到呢嚿嘢出嚟，跟住佢就將你如果可以再睇翻之前個故事啦，即係成套戲再攆翻一次啦。咁我哋都好建議你成套戲攆翻一次嘅。咁其實佢就係話，其實我就係呢個人個魔王就拎咗支膠水，係啦，就個故事就喺呢度開始展開咗，係啊。咁個父親就會問翻啲好，即係同翻佢個仔去傾翻啦，好 detail 上嘅嘢啦。咁然之後佢覺得原來係咁嘅。咁之後佢哋就開始去將個世界開始玩啦，係啦，即係變咗去重新去創作。因為其實之前佢父親係點樣呢？就係認為個仔唔應該鬥佢啲嘢，咁唔應該鬥佢啲嘢，然之後佢鬥佢啲嘢就應該要還原嘅，係啦，還原翻。咁當佢父親還原嘅時候呢，咁個故事呢就會再可能一跳翻落去動畫嗰邊啦。咁就係嗰嚿嘢被解體咗，就變咗俾壞人去打敗咗啊，解體咗啊。咁從而令到佢個父親可以去做翻佢自己想做嘅世界。咁同一時間佢因為唔想佢去搞，即係個仔去搞到佢啲嘢嘛。咁佢去還原嘅時候，佢就會將啲嘢黐死咗。係揾翻嗰支卡膏去黐，係啦，就黐死咗佢，就令到呢個世界係變得更加穩固同埋不變啦。咁喺佢轉換嘅過程啦，即係可能即係大家父子上溝通嘅過程。咁其實阿子你會點睇？其實即係當然啦，我哋純粹以睇一套戲嘅角度嚟講，其實就係講緊親情啦，親情可以感覺到，係啊，即係始終可能一個仔親你阿爸啊嘛，呢啲係係啦，即係話翻俾佢知，其實一個父子之間或者一個家人之間，其實係需要溝通去諒解翻對方，去理解翻對方諗啲咩，所以個父親先會俾佢繼續去喺度玩咁樣樣。即係咩每天1分鐘嘅關懷嗰啲。需要你的仔仔需要你的關懷啊，咁嗰啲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就係講父子啊諗，其實即係好多嘢嘅意識係共通啦，好多嘅講法。嗱，我哋講緊喺Matrix 啦同靈芝講法啦，咁其實亦都可以講緊係Faramus 裏邊嘅 Aeon 嘅講法。因為父親係 Osiris 啦，唔係網台嘅 Osiris 啊，記住係埃及神嘅 Osiris 係啦。咁佢個仔就可以 Horus， 即係因為一個咁樣競爭嘅關係啊嘛。咁所以佢講緊轉換嘅時候咧，亦都係講緊話其實父子有權力交替嘅時刻嘅，啲權力交替嘅時刻嘅。咁所以呢個 New Aeon 嘅出現啊嘛，咁會係咁樣咯。咁佢幾時出現 New Aeon 咧？就係佢喺下界嘅化身同一個嘅Queen 結合嘅時候遇到嘅時候，就出現呢個力量啦。咁所以就見到小野貓之後就開始成個轉換嘅開始，就係一個鬥爭開始啦。而當佢裏邊一個結合嘅時候，創咗新嘅 Aeon 嘅紀元嘅時候，創造紀元嘅時候，就創造咗新嘅 Princess 會出現啊嘛，就個妹會出現啦，係啦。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 Faramus 裏邊嘅 Aeon 嘅轉化觀嚟噶嘛。係啦，咁其實順帶一提啦，咁其實本身小野貓其實係有條仔嘅，就係之前講過係 Batman。Batman。我諗其實係因為唔想咁冇面俾女飛，所以佢講得好偉大。然之後呢個男人係你心目中嘅英雄，即係我覺得係咁樣樣噶。都會有呢個，但係 Batman 就好笑，俾晒啲黑色我，俾晒黑色我即係意思係深灰色啊，係啦，係我淨係用黑色嘅叻，黑色嘅積木，其他嗰啲我唔會用嘅，即係勁個 Batman 真係好正。咁個古仔其實如果你去咁樣睇嘅時候，亦都我哋頭先講啦。好多嘅 New Age 又好，或者一啲靈知嘅宗教，或者我哋講嘅 Faramus 嚟講咧，其實佢哋意識好共通嘅，即係一啲會轉換世代嘅，其實都好共通。咁所以其實呢一度佢裏邊嘅過程啦，或者裏邊嘅象徵啦，好多嘢都對應咗我哋嗰個嘅宗教層面上面嘅世界觀咯。即係上邊有啲嘢管束緊下邊嘅嘢，上面有啲人或者一個女神會指引你去解救，或者個世代會轉換。個世代轉換之後會產生新嘅世代、新嘅問題、新嘅 Princess 會出現，每一個都留咗尾巴，至下一個世代。
而每個人類會得到全面嘅進化，得到咗全部成為 master 嘅世界。即係可唔可以叫陽性嘅全面進化，大佬？即係佢會得到一啲佢與生俱來嘅能力咯。係得到內在嘅。其實佢之前用膠水啦，同埋用即係水啦，同埋要限制你咧，其實亦都係舊世代啊。即係所講 Osiris 嘅世代裏邊咧，所講嘅意識就係可以用水元素嘅力量，令到你哋去閹割冇咗自由，冇咗自我啟發、自我嘅可能性。而去到 Horus 嘅時候，我哋先至得到自我可能性嘅啟導啊！即係佢笠住個頭，我咧可能都係同 Cry 有關過，即係都係會有呢種啟導喺度。咁亦都會有呢個 Messister， 即係話有指引者喺度，會令到佢哋有一個啟發咯。即係呢個其實如果你用一啲神秘學觀或者宗教觀去講嘅時候，你見到其實佢會雷同於好多嘅宗教裏邊嘅講法或者係嘅宇宙觀，即係個管理層或者其他 specific 嘅嘢。即係其實亦都有啲，如果你話嗰座塔，亦都可以講話佢咁高，其實係一個巴別塔。巴別塔咯，係咯，因為其實都可以咁樣諗嘅。要崩壞佢，即係會係咁樣。所以其實呢套嘢裏邊好多嘅可能參咗好多嘅神秘要素啦，亦都好多嘅叫做hidden message 喺度。如果你睇嘅時候，你可能見到成個叫做世代轉化觀喺神秘學裏面嘅轉化觀，或者係一啲叫世代變化嘅一啲嘢即係或者靈性嘅信息都會見得到咯。其實係好多喺呢套嘢裏邊。咁當然啦，咁呢一套我哋話劇本好犀利啦。咁但係佢新嗰集咧就相對就冇咁多呢要素啦。即係 Batman 嗰套就爭好遠，就會見到其實主要真係講親情，就反而好少講到呢啲叫做宗教靈性啊，或者呢啲嘅 hidden message 喺裏邊存在。其實即係純粹即係講笑咁回復翻之前即係少少嘢啦。咁其實佢成個故事其實你可能喺佢短短嘅15至20分鐘喺翻嗰個現實層面啦，即係個仔同阿爸嗰度咧，其實佢某程度上可以交代翻晒，其實佢入邊故事其實每一個細節上邊會講啲咩，即係例如嗰個星期二粟米片，其實原來係真係有呢樣嘢咁嘅存在喺現實世界啊。咁有好多嘅嘢，其實佢可以喺出邊揾翻喺你入邊嘅內容上邊咯。我就係想知識我條褲有邊唔係存在？嗰個其實嗰個就真係應該唔係存在，因為始終實在太難啦。即係點可能喺現實上面有啲咁嘅綜藝節目出現咧？但係其實都其實現代都越嚟越多呢啲咩 kick ass 嗰啲咧，係咪 kick ass 即係嗰啲即係其實越嚟越多呢啲低能節目咯，即係係低能嘅綜藝節目咯。一番啊，係咪 Jackass 係嘛？我唔記得咗。唔知。即係因為我嗰集都冇正式睇過咁樣。就越嚟越多呢啲嘢，其實如果喺美國嚟講咧，一啲叫做諷刺嘅節目裏邊，越嚟越都係有講啊。美國嘅電視或者特別綜藝節目越嚟越低能嘅，即係越嚟越弱智咯。我就係知日本嘅深夜節目係比較低能啫。係越嚟越高潮嘅，我哋就係冇錯，越嚟越興奮嘅，我哋就冇錯。即係例如有一套戲叫做咩咧？忽然叫做蠢蛋進化論啊，類似啦，係即係類似嘅。我都係想講呢套。佢裏邊都有個講話，啲電視節目咧越嚟越都好一大堆廣告，同埋就係見到佢不斷咁嘅人係踢春袋咯嚇。唔係啊，係就係影住個囉柚啊，個電影嚟嘅，仲要。唔係電視劇嗰堆啊，佢睇電視劇嘅時候，我不斷見到條友不斷俾人喺度 con 咯。係啦，不斷 con 佢咯。其實某程度上，其實就係想你啲人，即係點解會有啲咁嘅，就係想你啲人繼續留於呢個表面，即係低級啲嘅層次，智障化。係啦，咁就令到你唔可以去獲得更加高嘅一啲知識啊。即係例如可能點解要書本要限住去淨係讀 instruction 嗰啲書咧，唔俾你去讀其他書咧，就係其中一樣嘢啦，就係限制住你去揾一啲新嘅學識啊，或者智慧翻嚟，去令到你去可以更進一步嘅進化。點解要有啲殘體字咧？就等啲人識唔到正體字，咁啊越嚟越難睇嗰啲書。係啊，佢哋唔識睇噶，佢覺得好辛苦啊，逼你改嘅，係啊，就係咁樣。其實我都唔識睇，即係你即係殘體字，我真係唔係好識睇。即係你逼我睇
唔熟噶。唔係，但係殘體字人係好少識睇正體字嘅人，即係佢自己唔係好識得睇正體字。反而其實正體字易睇啲嘅。係啊，即係佢哋會有啲叫做文化嘅文字上嘅鴻溝啦。係啊，咁啊，佢哋好難睇得翻啲古籍落嘅。其實係啊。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啦。咁啊，即係嗰套戲就大約係咁樣咯。嗰套戲就係咁樣咯。咁啊就我就覺得冇乜特別嘅補充，你有冇補充？冇。冇乜。咁啊，當然啦，我哋主持又未必嘢補充嘅。咁但係我覺得聽眾咧就一定好多嘢想補充嘅。係啊，如果你覺得有啲意見想補充，覺得係講得唔好啊，或者你想有啲位置上可能想更加清楚，係啊，你 call 翻出嚟。咁我哋盡量去答翻你。係啦，即係如果你有啲陰謀論嘅資料想分享關於套戲嘅，咁當然啦，你就貼翻嚟言靈奧秘 Facebook group， 喺 Facebook 你打言靈奧秘會 search 到噶啦。咁啊入翻去裏邊，咁同我哋繼續去分享下你哋嘅資訊啦，交流下。咁我非常之去希望大家係同我哋多啲交流嘅。咁啊，今個禮拜係啦，或者你哋有啲咩戲覺得睇完之後好 New Age 或者好靈性嘅，其實你都可以話翻套名俾我哋啦。咁我哋盡量啦，抽時間啦。咁你都知街數呢家嘢走得就走噶啦，咁你明嘅。咁我哋盡量去睇翻套戲啦，咁去研究翻，然之後我哋再去 reply 翻你哋去嗰套戲究竟有啲咩內容上係真係好 New Age 啊，或者唔係好靈性，唔係好 New Age， sorry， 係啦。反正我走數唔會攞跑，所以我哋絕對唔怕你哋叫我哋做呢啲嘢嘅，係啊，我哋數照走或者係啦。咁啊，我哋今個禮拜講呢度啦，咁記住要去言靈奧秘 Facebook 啦，係啦，跟住同埋要聽啲 After 唔知乜嘢啦，係啦，咁啊好啦，拜拜。After Secret， 大家好，我係來自澳門唔係香港嘅子平，咁啊唔係 Justin 啦我，咁啊喺呢度啦，首先同神音一講聲生日快樂先啦，咁但係其實咧錄嗰陣咧就係去生日啦，咁但係講嗰陣咧即係播嗰陣咧就應該過咗噶啦，咁所以大家聽完之後咧就同佢補足啦咁樣，咁亦都回翻預告生日快樂就唔係節目嘅生日快樂，就係神音媽嘅生日快樂嚟嘅啫。咁今日我哋講啲咩咧？咁其實咧過咗開心嘅日子啦，咁所以我哋今日講啲唔開心嘅話題啦。咁就係其實我哋香港嘅即係新一任嘅特首咧，咁就係啱啱嘅星期日選咗出嚟，就係777嘅林鄭啦。咁啊，其實講呢樣嘢，其實我之前已經做咗一個預測啦，就係同區諾軒做嘅特首跑馬仔嗰陣咧，其實已經預測咗就話啦，好有機會就係林鄭去做啊。因為其實喺嗰次嘅預測裏邊咧，我哋咁樣去判斷啦，咁就係一係林鄭，一係咧就係689就係連任。咁喺個事件上面嚟講咧，我哋話啦，喺嗰個情況上面就佢哋實際情況就係佢哋咧喺好早之前已經喺呢個對冚上面發生咗，就係要689輸咗林鄭先出嚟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嗰陣時已經覺得，喂咁其實已經完咗件事，已經有劇本喺度跟。咁而677亦都真正係將689嘅遺產攞咗啦。咁至於點解佢會被罷免呢？即係點解佢冇得連任呢？唔係罷免啦，去到呢個做人大政協副主席就係咁樣。咁其實就我哋就覺得係咁嘅。咁其實因為佢同而家中央喺香港就太多嘅瓜撚藤藤撚瓜啦，其實中央就唔想見到佢建立個人勢力，咁所以就寧願將佢抽離架空搬離呢個位置，咁就令到佢嘅勢力會反而薄弱咗，就放一個更加忠心但係做同一樣嘅嘢嘅777上台就會係咁樣啦。咁至於之後嘅事嚟講，我哋其實記得都係其實劇本上面已經出現咗，只不過未到嘅，咁大家就諗下點樣做靚場戲，咁所以就拍一個好似貌有影響力嘅候選人啦。咁但係其實大家見到，咁其實佢如果扣咗個300+ 之後呢，咁其實佢都唔夠100票喺度，咁即係成件事都只不過喺度玩。咁但係佢亦都要去為呢啲選民去交代，或者為呢啲佢自己背後嘅商家交代嘅時候呢，咁佢始終都要交戲咁樣咯。咁至於胡官嘅角色，咁其實都係陪跑啦，即係都係放啲風出嚟咁啊講下同埋 control 下咁樣，即係似係咁樣啦。咁
喺件事上面嚟講啦，咁其實好多人討論717點解啦，咁我就唔用天使數字啦，因為我覺得天使數字即係無論係咩數字嚟講咧，都係好嘅咁樣，咁所以就即係冇乜參考價值啦，因為咁717啦，咁其實喺數字上面嚟講啦，佢好多嘅意思啦，咁我哋最平見到可能都會同聖經有關啦，咁可能聖經裏邊717咧出現咗喺邊度咧？咁就出現咗係喺呢個創世紀裏邊啊，咁一個叫拉密嘅人。咁啊，拉密係邊個呢？咁就係諾亞嘅父親啊，即係挪亞方舟啦。咁嗰個父親啦，咁咧佢就有777歲嘅命啊。咁啊，係因為佢殺咗該人得到嘅。咁其實喺佢個生平嚟講，好多人就話啊，佢係一個信德嘅人啦，就好信任神嘅。咁啊，就教導咗諾亞好多嘢啦。咁亦都有啲講法認為佢因為佢係透過暴力啦而所得到佢嗰個生命啊，所以亦都代表咗仇殺嘅意思啊。咁喺聖經以外啦，咁717其實喺希伯來文裏邊或者喺卡巴拉裏邊都好多佢嘅意思啦。咁717第一個嘅意思，佢就話啦，其實佢代表咗一個嘅創世之雷啊嘅一個意思啊。咁其實喺 Tree of Life 上面，卡巴拉 Tree of Life 上面嚟講呢，咁其實呢，佢就有一個叫做創世之雷啊，即係或者叫做flaming sword， 即係一個火劍啦。咁其實就代表咗創造呢個世界嘅意思啊。咁佢就係點樣計出嚟呢？就係話啦，我哋如果喺嗰個嘅 Tree of Life 上面由1去到2，2去到3啊，即係嗰個 Spear Cephals 啦，咁啊跟住去4、5、6、7、8、9、10咁樣呢，跟住沿住佢數嘅時候就出現咗個雷電或者火劍。咁我如果將呢度咧嘅 path 即係佢裏邊嗰啲嘅數字，即係穿過希伯來文啦嘅對應數字加晒落去咧，就代表777啦。咁亦都係我哋喺 Fermat 上面所講啊，穿過塔羅牌所對應數字加埋叫93嘅意思啊，咁代表創造創世嘅意思啊。咁喺呢個講法上面嚟講呢，咁我哋亦都話佢代表咗呢個荷魯斯嘅降臨啊。咁荷魯斯嘅降臨呢，亦都係講緊就話啦，荷魯斯本身呢，佢就係一個嘅359嘅倍數字啦。咁418代表咗宇宙之室啦，一個 house god 啊咁樣。咁佢就話當呢個嘅荷魯斯去到最高嘅位置同翻到去嘅位置嘅時候，當佢靈魂同身體結合嘅時候，就形成咗359加418都係777，代表咗一個所有創造重新嘅數字啦。咁其實喺呢一個數字上面嚟講啦，咁當然我哋唔係經過一啲叫做占卜啊成啊，只係純粹透過呢個數字去講，佢會有啲咩預言預測呢？或者有啲咩象徵呢？咁當然689我哋都唔知有咩象徵嘅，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係咁樣講嘅啫。咁我哋就話啦，咁其實777呢個數字可能代表咗一個重生嘅地方啊。咁我哋話呢個重生裏邊啦，咁其實係咪一定話呢一個717帶嚟咗重生呢？其實帶嚟嘅方法有好多啦，即係唔一定係話佢自己去做好多嘢幫助佢重生，佢未必話係神。咁但係喺一啲嘅講法上面認為創造呢一樣嘢咧，代表咗一雷毀一雷創咁樣，就係話喂，其實個世界咧會係經過喺最差嘅時候毀壞咗咧，崩潰咗之後，先至得到一個新嘅創造與成長啊！咁所以喺呢個時候717呢一段時間呢5年裏邊，可能會係一個毀滅與重生嘅時期啊，亦都代表咗新嘅建立時期啊！亦都可能喺呢個時期裏邊，我哋唔係講緊呢個人嘅呢個時段，我哋可能會得到一個新嘅力量啦，喺最壞嘅時候得到一個新嘅力量去創造翻呢個世界。我哋唔再去容忍一啲過去嘅控制過去嘅制約啦，我係希望重新創造我哋自己嘅世界。因為喺荷魯斯去到呢個嘅星室裏邊所帶俾我哋新嘅 Eros 嘅力量，係代表咗我係專知自己內心所諗嘅嘢，而不屈服於其他人，而得到咗自我創造力啊！咁所以可能我哋亦都係呢段時間話，我哋願意去重新創造。咁所以喺呢個時間裏邊啦，我希望啦，大家唔好放棄希望啦，我哋唔好放棄原則同埋理想啦，我哋要更加去堅持，我哋更加要去做多啲嘢，去建立翻上我哋嘅世界。佢可能會帶嚟我哋焦土，帶嚟咗我哋嘅衝擊，帶嚟咗我哋嘅衝突。咁但係
我哋亦都唔可以咁容易去恐懼，因為舊有勢力喺呢個時候可能去到一個崩潰嘅高峰，我哋亦都係一個機會，最壞嘅時候亦都係最好嘅機會。咁所以我哋要更加努力去踴躍地去前進啦，亦都喺呢度啦。咁其實以個人身份上面嚟講，都可能係喺度感謝好多嘅戰友啦，好多嘅朋友啦。咁喺咁多年裏邊嘅努力，亦都係尊敬嘅朋友，亦都因此亦都得到咗一啲嘅罪，即係一啲叫做控告性嘅。咁但係呢幾年都唔應該去放棄我哋嘅理想，我哋要繼續。其實我哋唔係選完就完嘅，即係無論選到係邊個，我哋都其實好多嘢要做。咁所以如果為香港好嘅，咁我哋繼續去努力。咁我哋要去為香港做更多嘅嘢咯。咁啊，今個禮拜啦 After Secret 我哋講到呢度啦。咁呢個 After Secret 係我嘅個人 secret 啦，好多嘢都係。咁啊講到呢度，咁啊記住下個禮拜繼續聽我哋言靈奧秘喺度，感謝大家。咁再一次講翻補祝翻陳野貓嘅生日快樂，好，拜拜。